迎大家出席2025香港優秀教練選舉嘅頒獎典禮。喺今屆好特別嘅，我哋有破新高數字嘅，有317份嘅教練提名。響冇亞運或者奧運有咁多嘅提名呢，反映咗呢，其實香港運動員嘅整體實力提升當中呢，最大嘅功勞呢，就係在座嘅教練們。另外呢，我要感謝特區政府一直以嚟呢對教練培訓嘅支持，亦都感謝體育界好多嘅友好，我哋成日見面，實在係好多體育嘅開心事呢，可以一齊去支持同埋去分享，令到教練嘅培訓系統亦都不斷進步。特區政府積極推動香港體育專業化嘅發展，而提升教練嘅專業水平，正係體育專業化嘅重要一環。政府將會繼續同業界保持緊密嘅合作，優化教練嘅培訓工作，以推動運動嘅精英化同埋普及化發展。香港嘅運動事業多得各位教練大力嘅支持，多得你哋為我哋培養咁好嘅運動員。喺呢度希望大家俾掌聲我哋嘅教練們，多謝。呢一個獎項呢，對於我嚟講呢，嗰個意義當然好重大啦。但係更大嘅意義係好多時候我哋見到賽場上邊嘅運動員啦，我哋見到教練啦，但係其實我哋見唔到教練嘅教練嘅。一個好特別嘅獎項可以俾我哋知道，原來教練背後都有教練，都係應記一功，亦都係可以喺一個位置裏邊得到大家嘅認同。This is a team award, and it very much is a team effort. We've got a lot of coaches within the department, S&C, rugby coaches, analysts, everything's physios, but it always is a massive team effort to coach Rugby 7. So I accept it on behalf of the team, really. 眨下眼去空手道咧，我係接觸咗58年，就希望大家都記得一樣嘢，就係咧不停去進修，即係導演一樣。你拍一個好戲都需要演員㗎嘛，演員要做得好咧，導演個功勞佢係好大責任，但係都有後邊有個好大嘅團隊支持佢。好感激我哋嘅桌球團隊，無論逆境順境，佢哋都係咁努力，一路喺度奮鬥。我都會係一齊行，一齊跌倒，一齊哭，一齊笑，一齊上頂峰。不過今次會同埋你哋所有體院嘅人。我仲要多謝一班運動員，佢哋一路以嚟嘅拼搏，展現出嚟嘅鬥志，成就咗我哋教練團隊嘅價值。香港輪椅劍擊隊嘅精神，唔僅僅關乎勝負，更關於喺逆境中站起嚟嘅勇氣。公佈名單嘅時候，我發覺好耐冇心跳過啫。喺呢度再多謝翻我哋個總會啦，一路咁多年都係俾到咁嘅機會我，讓間我做學校推廣啦，去做表演啦。跟住做呢樣做嗰樣啦，咁樣。咁我發覺原來我喺武術入邊咧，原來我學識咗好多嘢。一直以嚟啦，體院啦、總會啦、總教練啦、教練啦，一直以嚟都好照顧我。院長秋 Sir， 多謝。2年前、3年前我開始參加呢個教練培訓啦，都真係細心咁聆聽每個教練講嘢。每次都獲益良多，希望可以做個好嘅教練。最後啦，都係多謝真係願意相信我嘅球員。咁因為當佢哋冇信心嘅時候，我可以同佢講啲咩呢？唔使驚嘅，你要相信我相信嘅你就得㗎啦。